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Alan 咧，而家就喺呢個文萊呢度嚟啦。文萊呢度做咩啊？梗係幫我哋睇風水啦。Alan 都有講過啦，每一日入邊 Alan 都係幫善男信女好嘅我嘅 fans 一齊咧係睇風水嘅，明白冇？所以咧，今日我嚟到文萊呢度啊，已經一早晨幫人哋睇咗風水咗啦。佢顧客佢講你嚟文萊睇下啦。我哋嘅皇宮啊，同埋我哋嘅回教嘅 mosque 嘅地方，全部都係金嚟㗎喎。咁樣佢起到呢間酒店嘅方面嚟講，已經喺東南亞呢度嚟咧，係6星級嘅酒店嚟嘅，已經起咗幾十億美金。咁樣攝影師啊，麻煩你影一影睇下佢嘅嘢，你睇好？聽講咧，以前嘅時候 Michael Jackson 啊，都喺呢度住過嘅喎，明白冇？喺呢個文萊嘅情況，我文萊嘅蘇丹咧都有請過嚟呢度跳舞嘅喎，唱歌嘅喎，明白？所以佢亦都喺呢個酒店呢度住過嘅。所以咧，今日我有些少嘅時間影俾你睇。我講酒店有金嘅咩？係喎，佢嘅壁啊，嗰啲角位啊，全部係金嚟嘅喎，佢講喎。咁樣我就問佢：你係呢度文萊嘅人，咁樣你係咪真係金嚟嘅先？咁樣我就唔清楚啦。你哋嘅人咧，正知道係金，一係唔係金啦。我係講到呢度俾你哋所知道啫。OK，thank you。你哋睇咗呢個影片 ，share、like and subscribe，幫我分享啲出去。OK，我係 Alan 師傅，多謝，拜拜。